歡迎大家睇呢個東岸生活誌。咁今年嘅過年咧實在亦都有一個嘅慘劇。咁係乜咧？喺瑞士呢個度假嘅一個嘅村落嗰啲人咧好中意去滑雪嘅咁咧就發生大火。咁據講咧就係因為佢哋喺個酒吧嗰度年尾倒數啦，咁即係慶祝新嘅一年2026年咁就喺個酒吧嗰度但係咧就即係有人係拎住一啲好似係啲煙花嗰類嘢慶祝，點知咧就焫着咗呢個牆同埋天花板嗰啲嘅裝修嗰啲嘅物品，原來咧嗰啲物品係十分易燃嘅，一燒咧就好快咧就全個建築物咧都真係燒咗。如果我冇聽錯咧，就暫時咧又有40幾個人咧係死亡。有成即係有百幾人係即係受傷嘅今年呢一個年尾咧都可以話全世界嘅火燭咧都好多如果大家可以喂香港呢個仲緊要啦你呢啲住宅大廈一燒就燒咗好多座，而家咧即係好多人咧就即係流離失所亦都係因為屋企呢一個就屋企嘅外面係有啲易燃物品瑞士呢一度係即係屋企嘅裏邊嗰啲嘅新年好聖誕好嘅裝修咧係原來係易燃，一焫着咗咧就好唔掂呢個慢慢等每一個方面咧係查係究竟發生乜事但係喺呢一度咧亦都可以睇得到呢個防火呢一個嘅設備係十分嘅緊要。喺我呢一度嘅屋啦如果係single house好似我呢度咧就一定要，尤其是新起嗰啲咧，一定要係要 hardwire 咗一啲嘅fire alarm 就算你舊一啲好似我呢啲嘅有幾廿年嘅咧，都要自己要裝一啲嘅fire alarm。有啲係電池啦有啲咧就直接係駁喺個電源嗰度嘅。如果係電池咧呢度有個規矩咧就係總之咧係秋天好春天好夏令時間冬季時間一轉時間咧個個都話喂你啲電池點都好啦，換嚿新電如果係用電池嗰啲如果係直接駁落嗰個電源嘅話，咁就唔使換電啦仲有咧就係除咗呢啲咁嘅防火嘅啦，即係嗰啲嘅警訊之外，仲有係一氧化碳嘅 alarm。因為有陣時咧如果你間屋呢度有車房如果啲汽車有陣時嗰啲嘅死氣入咗屋咧，有一氧化碳咧就唔係咁掂啦死得人嘅即係有無味即係真係死得人多所以就有呢啲嘅 alarm 同埋有 fire alarm咁呢啲咁嘅防火嘅procedure 咧，一定要落實嚟用。仲有咧就係無論係電源好乜嘢都好啦一定要到時到後咧就要 check 下佢電池有冇同埋咧就有陣時咧即係記得撳下去 test 下佢究竟佢必唔必咁如果嗰啲咁嘅 alarm 係喂都有3、5、7年嘅咧，
就即係無論你仲 work 都好啦，都要換過個新嘅咁，即係變咗係常態啊。仲有嘅咧就係如果任何如果係呢一個住 apartment 嘅，尤其是租啊嗰啲咁condo 啊，即係好多人住噶啦嚇，即係香港咩呢一度近來咧，我唔知其他嘅省係點啦，就一定要有呢個灑水系統嘅嚇。咁即係大家都希望，喂，即係最好咧，就即係永遠都唔會用啦。咁即係永遠都唔會出水啦，一出水就即係火燭啦。咁希望唔會。咁但係咧一定要有，同埋咧要定期嘅咧就要 check 下佢嘅嚇。咁因為你到你真係要有警號要用嘅時候咧，唔 work 咧就即係呢個係太遲啊嚇。咁呢一個係十分嘅緊要啊，尤其是即係多人住嘅 condo 好 rental 好 apartment 好商業嘅，咁一定要啦嚇。咁同埋咧好緊要嘅就係，如果係即係高樓嘅咧，就即係走火通道咧，就一定唔可以俾貨物俾紙箱呢啲咁塞鬼住啊！如果唔係咧，真係有事咧，你就真係做咗籠中鳥啊！真係焗鬼住即係走唔甩噶啦嚇。咁我好記得有一次我喺香港某一個大廈嗰度，因為嗰啲係寫字樓大廈啦嚇。咁有陣時咧，嗰啲寫字樓係你要因為一間公司唔係話即係淨係一層嘅，有時即係要行上去啦，咁唔想坐啲，咁行啦，咁行下樓梯，哇！點知個樓梯咧係俾啲紙箱咁樣咧，當垃圾堆咁抌佢啦，咁或者係擺貨喂，擺晒喺度，哇！如果真係有火警咧，嗰度咧就走唔到人㗎嚇。咁呢一個咧，我自己香港寸金尺土，即係乜嘢嘢有地方嘅咧，有即係空少少嘅地咧，都要嚟做咗放嘢做即係擺貨即係呢一樣嘢咁呢一個咧就你可能咧就可以係放咗啲嘢喺度，咁但係咧真係有起事嚟咧就好大件事㗎啦，變咗嚇。咁因為即係咁多嘅火警喺香港又話死咗成161人咁瑞士有40幾人，咁呢一度咧亦都有試過大火嘅，有一啲咁，但係好在咧就唔係話即係死得人，但係嗰個成個嘅屋咧真係尤其是即係有啲燒到通頂咁樣咁呢度亦都係試過㗎咁呢一個大家咧要有一個咁樣嘅安全嘅咁嘅意識先至得嚇。